出动银乐队咁大阵仗，因为有大人物登场。欢迎大帅哥 Dicky 张伟健。等咗好耐，大帅哥即将播出。响今日技招上面 ，Dicky 又再展现佢拿手绝招口技。我喷过啲斜坡已经太多太多，再谂记得唱歌咪讲咁多。我喷过嚟。不过 Dicky 突然180度行感性。其实喺呢度话俾大家听，可能大家都唔知道啊。其实系我喺开机之前已经开始唔舍得呢部戏，点解呢？其實很奇怪這個講法，因為我在開機之前，我曾經跟自己講過，問我自己，下一次張衛健再用全廣東話去拍一部長劇是幾時呢？我自己答不到自己，可能是出年，可能今年年尾都好似得嘅，係啦，可能出年啦，可能咧就never again。傻嘅 Dicky， 但系睇今日你打到回府嘅排场，就知道我哋几重视你啦！热烈欢迎大帅哥！帅哥，你满唔满意今日嘅排场啊？满意啊！大家兴唔兴奋啊？终于等到大帅哥翻嚟啦！兴奋啊！喂喂，但我见头先咧好兴奋喎，秀慧咧直头望我咁射咗你一啖喎。我想我有留下呢一個痕跡嘅，有冇睇到啊？係咯，嘅親仔翻去交代一下咁樣啊。痕跡啊，跟住會爛啊嗰度。何止交代，跪玻璃啊！跪玻璃啊！你去嗰秀慧錫完你，然之後啊？唔會嘅，唔會嘅，因為大帥哥嘛，我而家唔係張衛健啊，我係大帥哥啊嘛，係咪？你都可以嚟得翻啖嘅喎。真係㗎？你有冇得假搞錯啊？哇！拋唔到啊！而家啲女仔係幾唔知醜。